點解而家先知咧？我會唔會太遲咧？其實我都好擔心你喺澳洲嘅生活，我又幫唔到手。Hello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會有個嘉賓，佢係我屋企人，大家估下佢係邊個？錯，佢係我媽咪。好多人咧見到佢都以為佢係我家姐啦，因為佢真係好後生。知唔知點解我今日要揾你拍片啊？唔知啊，無端端要逼我上鏡，冇咩準備。係因為我身邊而家多咗好多朋友生仔啦，咁跟住之後，我有時就會諗，究竟我而家我都未有生仔嘅計劃，唔知會唔會好遲，又或者唔知會唔會唔正常呢？咁樣。咁所以我都想睇下你有咩睇法，同埋我好似從來都冇問過你，即係你想唔想抱孫啊，或者你點樣睇我適唔適合做一個媽媽？即係我都想睇下你有咩睇法咯。抱孫係接受嘅，我係呢樣嘢係啦。不過你係可以再遲多先咯。佢讀書就好犀利啦，佢可以讀書係頭3名，而係冇乜點去溫習，佢都可以哇，翻嚟成績好好喎，佢自己都可以揾到讀書方法。我覺得 Cherry 咧，佢好獨立啦，佢人好 tough 啦。因為其實咧，我細個咧都冇乜點樣去捏住去做啲任何嘢，佢自己都好有自覺性，係我要做呢樣嘢，佢自己會揾方法去學啊，去揾資料咁樣，都好獨立一個女性嚟嘅佢係。因為我嗰時真係好中意小朋友咁，跟嗰個年代咧，婆婆啊，即係我媽咪啊，同埋嫲嫲啦，即係你嘅嫲嫲啦，都好恨有小朋友呢樣嘢，着樣好開心啊！我真係，我有啊真係，去放煙花有咗咁開心。你介唔介意同大家講？你幾多歲生我？22、3歲，因為結婚咗2年後先至生你啊，係。咁所以如果我呢個年紀，我個仔或者我個女應該都要6歲。我可能想結咗婚幾年，要有多啲二人世界，跟住先至再有新嘅生命去 join 我哋個 family。你嗰陣有冇咁樣 plan 噶？都有咁諗過。咁嗰陣你會用啲咩方法去 make sure 你可以有1年或者2年嘅二人世界咁樣？我嗰時都有食避孕藥㗎，係都有啲擔心㗎，因為嗰時就聽啲朋友講㗎，就話食咗避孕藥咧，話會黐肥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會白爛面係咪啊？好似咁瘦，你唔緊要。即係你黐肥咗都冇問題，黐肥咗都唔多，係正常啲啊嘛。其實我有睇醫生嘅，咁醫生又話我聽邊種係可以啱食嘅，就唔係街度配咯，我唔係。即係你食之前都有問過醫生？係啦，問過醫生專業意見嘅，係啦。咁都食咗1年到咯，跟住之後都想有小朋友啦，跟住就停食咁樣咯，跟住順其自然先生咯，係啊。咁你嗰陣食避孕藥有冇啲咩唔舒服啊？即係冇話肥咗好多啊？咦冇喎，我有冇啊？正常喎，我有食完之後冇乜嘢咁樣喎，係啊。咁嗰陣時食避孕藥係咪大家都會食㗎？定係其實你係好前衛啊個思想？因為而家啲人都唔會好公開咁樣去傾，喂，你有冇食避孕藥啊咁樣？咁所以你去返20年前、30年前，即係好似又唔知嗰陣嘅年代係點樣。嗰陣時我係睇咗醫生先嘅，問咗醫生介紹你可以食避孕藥去避孕喎。如果係你唔想咁快有小朋友出嚟，啱啱結婚喎。我話係啊，我都係想1-2年二人世界先啦，先再係有小朋友計劃生我。咁佢都有介紹我食咯，咁樣咯。咁你嗰陣身邊多唔多朋友佢哋都有食啊？因為我嗰時身邊啲朋友個個都未結婚，因為你係最早結婚同生仔。嗰個年代係咪屬於正常嘅，定係都係屬於比較早？我覺得應該係早婚應該。係啊，因為我畢業做咗第1份工，就結婚啦，就想 settle down 啦。跟住就過咗2年就有咗你咁樣咯。如果我要照顧小朋友冇得去玩，我會覺得我 miss out咗好多嘢，會唔開心喎。你嗰陣有冇類似嘅諗法？我犧牲咗好多嘢為咗你，你知唔知道㗎？我要湊你啦，咁我又要幫你家庭盤生意啦，做嘢啦咁樣。但係我都有請工人姐姐幫手嘅。所以你覺得其實 support 都好好咯，你有婆婆、有嫲嫲、有工人姐姐。係啊，所以你要好多背後 support，我先至可以做到我自己要做到嘅嘢。同埋我犧牲咗唔出去玩，冇得出去同朋友食飯咯。哇！呢啲相好耐冇見，都有20年前啦啲相。諗翻起佢細個兒時嗰啲回憶啊，真係好開心。婆婆、舅父同姨媽咧，佢哋好錫我個女 Cherry 嘅，真係。我諗應該係揀生日會啲相，同我啲阿哥哥、姨媽佢哋一齊大家開生日會嘅相。以前媽咪會接我返學放學啦，跟住我啲同學已經會話：哇，你阿媽真係好靚啊咁樣啦。咁但係因為我一出世，我擘大眼就望住呢個人，咁我就覺得
阿媽就係咁嘅樣噶啦。我前排抄翻呢本相簿出嚟啦，我就覺得哇，佢真係好靚咯。原來以前真係唔怪得知我啲同學會咁驚歎。我其他嘅同學即係佢都會話，我阿媽唔俾我做呢樣，唔俾我做嗰樣。咁但係我阿媽係好 open-minded， 同埋可能因為我哋中間唔係隔咗好多年啊，我阿媽係 send 好多 IG reels 俾我嘅，跟住佢又會用 Threads 啦，我覺得佢有啲似我家姐多啲啊。即係我冇諗住生小朋友住啦，跟住而我啱啱又去咗新嘅環境適應緊啦，工作又係仲係適應緊啦。咁所以我而家都考慮緊，想可能睇個醫生，睇下我適唔適合食避孕藥，然後就用呢個方法去 make sure 懷孕呢樣嘢唔會影響咗我嘅 career path 咯。因為其實我都令好專注嘅事業咯，而家都係，所以都唔使咁快生小朋友。我覺得我可以事業上 ready 啲，等我經濟上 support 到我多啲，我先至再諗生仔呢樣嘢。要真係有啲時間呢樣嘢，同埋真係要金錢上都係一個問題，所以都唔使咁早生住。同埋因為我有時候都會擔心，如果我突然間真係有咗 BB， 可能要 quit 咗一份工，或者份工我要轉做 part time， 我先至可以有時間有精神去照顧。可能真係要麻煩你過嚟幫手湊我個小朋友，但其實你又做緊嘢，咁就好似影響咗我嘅生活之餘，又影響埋你嘅生活。咁可能你本身你有你嘅退休計劃，咁但係如果我生咗個小朋友出嚟，我唔想好似打亂咗好多人嘅人生咁樣咯。如果你突然同我講話，媽咪，你聽日就要辭職，你要嚟幫手湊 BB 喎，我就話嚇，咁突然呢啲事我冇諗過發生喎，起碼要等5至10年後先發生係咪啊？推前晒我要所 plan 定嘅嘢咯，打亂晒人生嘅計劃，我會係，即係唔係你嘅計劃，係我嘅計劃都係啊，打亂埋你嘅計劃。都擔心啊，因為佢未試過一個人出去咁遠離開我咁耐啦。我想同佢講，即係我唔喺佢身邊嘅時候，佢自己都可以好努力咁去揾到佢生活嘅意義啦，同埋佢可以即係好獨立去處理所有事情，自己解決晒所有問題，唔使我擔心。我真係覺得呢個女真係好安慰啊，令到我。因為有時候我唔想講完出嚟，你要擔心啦。跟住有時候我又諗可能醫院嘅嘢你又未必會明啦。跟住我又懶得解釋啦，咁就係啊，返工幾好啦，咁我就會帶過咯。即係我唔會好仔細咁樣分享今日老闆點樣啊，個病人點樣啊，同事點樣，即係我好少咁 detail 去 share。係啦，我好似冇同你講，我真喺澳洲我睇咗醫生咧，我 M 痛好犀利。醫生就話如果你係咁痛嘅話，你會唔會再做啲詳細啲嘅檢查？試咗幾個月止痛藥。都仲係好痛，咁醫生就話咁不如你照個超聲波睇下有冇其他嘢啦。咁跟住我照完之後咧，佢就話我有子宮內膜移位症，即係朱古力瘤啊，成日 sick leave，所以因為有時真係痛到落唔到床，因為你都係噶嘛，我記得係，所以可能 M 痛啊，痛到係落唔到床，揦住係啊，要咁樣屈住喺張床度，係好辛苦嗰陣時，真係覺得係。都有噶，費事即係同佢講咗之後，哎呀佢又要心囉囉啲又唔舒服，又話唉媽咪啊，點解你唔去睇醫生啊？又好似好揞住我咁樣，跟住我就唉都係唔好講啦。我自己都可以睇醫生解決咗問題咯，係咯。有時候譬如我抄啲櫃桶，我會見到佢有啲覆診字咯，但係我就嚇點解佢要去呢度覆診嘅？咁問佢就係啊普通嘢啫嘛，即係佢都會唔同我講。可能我呢個性格都係媽咪都遺傳落嚟。我今日先知道你患咗呢個朱古力瘤，我真係覺得嚇，點解你而家先同我講咁多年發生嘅事？唔係因為即係我有啲嬲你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嚇，小氣寶要抹低啊！因為平時你係唔會同我講有啲乜嘢唔舒服啊，有啲咩唔開心嘅嘢，淨係識得媽咪，我今日做啲咩好嘅嘢、開心嘅嘢。跟住我心諗點解我個女淨係識得報喜不報憂咧？今日你跟你學，大個女啊，都同我講話呢件事你優曳啊！跟住我覺得。點解而家先知咧？我會唔會太遲咧？而家知道？唔係，因為其實我覺得係我自己都好遲知自己有呢樣嘢咯。平時我會同啲 friend 講話，我今日 M 痛啊，出唔到嚟食飯啦。咁大家都會明白，因為冇人會話我嚟 M 好舒服，唔痛咁樣。即係我身邊所有人都 M 痛，咁我就覺得呢樣嘢係正常咯。同埋呢種痛楚係你自己同自己比較嘅啫嘛。咁我唔會知道原來我咁痛係唔正常嘅喎。原來平時啲人係會 M 痛，但係原來係冇咁痛嘅喎。咁所以我一直都覺得嚟 M 痛係咁樣噶啦，跟住之後醫生就話我可以試下食避孕藥去舒緩啦，所以我最近先至會諗起話想試下食避孕藥，佢又可以舒緩我嘅病徵啦。跟住之後另外佢又可以令到我唔好打亂我人生嘅 planning 啦，亦都唔會打亂你嘅人生 planning。
但我冇諗過食避孕藥可以舒緩到我嘅唔舒服咯，會係。我仲諗住要食止痛藥啦。因為以前呢樣嘢大家唔係會好 open 咁樣去傾，係咁，所以我覺得而家資訊發達咗，你會知多咗哦。其實避孕藥唔係淨係得一個功能係避孕，佢仲可以有其他功能咁。咁你都要定期要 check 住嗯，你唔好再令我擔心喎。知道，係你都唔好令我擔心啊！你知唔知我咁真係好心痛嘅會係？我真係唔知點樣話俾你聽。其實我都好擔心你喺澳洲嘅生活，因為你唔同我講你有咩病唔舒服啦。咁我又話真，我又幫唔到手。但係我喺香港，我又覺得好似係咪辜負咗你咧？我有少少嘅咁我應該去澳洲同你一齊生活咧，早啲去。我覺得澳洲人同香港人好唔同嘅，就係我覺得澳洲啲病人咧係少少事都會可能頭痛。你打俾我個女，我要話俾我個女聽我頭痛。但係香港就反而係，頭痛啫嘛，唔好通知屋企人。可能真係做手術嗰下先至要屋企人簽同意書，啲人先至會好啦。你問下我個女啦。跟住之後我就覺得其實係咪真係要咁淨係報喜不報憂嘅？即係好多嘢我都好擔心啦。即係雖然即係我知道可能佢喺香港佢又做唔到啲咩，但係即係始終佢同我媽媽咁，所以可以多啲嘢係我哋大家都知嘅咯。即係就算一個知字，可能有時候我知道佢幾時要覆診。香港始終醫療制度就係即係醫生冇好多時間去同一個病人解釋啲嘢。咁可能佢有啲嘢聽唔明，或者我可以叫佢睇醫生嗰陣打俾我，即係開個 speaker，我同醫生講，即係有啲 term 我聽得明，我可以再用簡單嘅 term 解釋俾媽咪聽，即係可能咁樣都好有用咯。但係係咯，即係佢有時候即係同我一樣，即係我哋嘅性格好似，就係我哋都唔想大家擔心，但係其實呢樣嘢係令到大家 end up 係更加擔心。其實好多事都係佢自己解決問題。我冇喺側邊幫手，我都覺得少少唔開心，因為我都幫唔到佢啲乜嘢，佢自己去面對問題，我都少少遺憾。哎呀，點解我唔可以喺佢身邊咧？有啲嘢咁樣啊，我知道佢有啲事，咁佢又唔同我講，我有啲擔心。其實我都知佢個性格都係咁樣嘅，唔想我擔心，唔想我知咁多。媽咪，你知道咗之後，你又唔開心又瞓唔着，我自己究竟可以解得決㗎啦咁樣。你自己點樣去面對所有嘅生活啦，同埋疾病？真係做媽咪嚟講真係好心痛啲嘢。係啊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女。唔係你做得好好啊，唔係即係其實你係一個好好嘅媽媽咯。我愛你。好開心啦！今次拍咗呢條片咧，我了解媽咪多咗啦，媽咪都了解到我多咗啦。咁而我而家知道媽咪其實冇俾壓力我去要快啲結婚生仔，佢又冇乜俾壓力我，佢話要快啲抱孫，咁我就可以專心去發展我嘅事業啦，同埋做我想做嘅嘢啦。咁聽完佢講咧，我諗我就之後會去睇醫生啦，睇下我適唔適合食避孕藥啦，去避孕啦。咁就希望呢樣嘢唔會突然間有啲意外去阻止咗我去追夢啦。咁呢一個暫時係我覺得最安心嘅做法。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 share 出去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